係繼續邀請阿 Titan 啦，同我哋講咧關於呢個泰國 property tax 房產稅嘅。咁咧上集就講咗關於我哋有啲乜嘢流程啦，有啲咩要注意啦。今集咧就係想解答一啲觀眾咧對於呢個 property tax 有啲迷思嘅，因為咧好多時有啲唔知呢樣嘢啱唔啱喎，應該點樣做喎，即係好多疑問嘅。咁今日就透過 Titan 啦嘅經驗啦，有啲經驗我又呢排即係遇到啦，咁大家可以 share 下嘅。咁第一樣嘢啦，好多觀眾咧睇到咧就係話，有啲人咧交房產稅咧就可以問咗 district office 去個 line ID， 然後咧就 online 度付款啦。咁其實呢樣嘢係點樣樣嘅？係啦，咁其實我都聽過嘅。咁有啲 property 啦，有啲 project，佢哋話其實你揾個district office 個 line ID 或者 email 咧就可以交費。其實個做法係點咧？等你要 make sure 佢係 exactly 個 district office 啦，因為其實有啲 district office 個 email 係尾係wawa@gmail.com 嘅。咁首先你一樣你要 verify 佢係咪真係 district office 先，因為如果你將你啲好 personal 嘅 document 啦 send 咗俾一啲如果唔係 district office 嘅人咧，其實你又要擔心到底呢啲資料會唔會被盜用啦，會唔會有其他用途啦？咁呢個可能個業主自己要考慮翻衡量翻個風險啦。俾咗 district office 之後，如果佢係信得過嘅途徑，其實佢就係可以喺 line 或者email 度答到你，其實你係要交幾多錢稅咯，甚至乎佢俾埋 QR code 你，咁你就可以收到稅單咁去交㗎啦。咁但係正如我哋上一集咁講過，其實唔係每一間 district office 都有 line ID 或者 email ID，其實應該可能大部分都未必會有，甚至乎有佢呢個 moment，因為太多人交稅，佢都冇時間去 get back 或者覆你個 detail。係，其實咧我自己咧就係正正咧就試過嘅，我咧就喺 Facebook 就試下揾一個 district office 嗰個 Facebook 嗰個群組啦，咁啊 send 個 message 俾佢啦，咁佢就俾咗個 email 俾我，咁咧我咧就喺 email 度有冇 line ID 啊咁樣，咁點知咧佢就話冇 line ID 嘅。咁你就委託人，即係揾人幫你交啦咁樣，所以我最終我都係唔可以用即係呢個方法去直接交俾佢嘅，所以我都係委託咗人哋去交㗎。咁所以分享翻，可能有啲就即係未必做到啦。咁你睇下你到底遇唔遇到一個有呢個 service 嘅 district office， 但係你都唔好assume佢一定要有。OK， 咁另外一個迷思嘅業主話嗰個district office 會俾信你啦，咁但係收唔到喎，咁究竟寄咗去邊啦？定有冇寄啊？其實係點㗎？呢度係其實咧，佢哋係有寄嘅，不過因為其實呢個政策咧係今年啦，甚至8月先開始真係好比較大力咁推行啦。咁之前可能有都有嘅，但可能比較冇乜人知道啦，比較少數啦咁樣。咁佢其實做唔切嘅，咁佢甚至乎而家遇到好多人去交稅，其實個 resources 咧，佢哋係做唔切，個 manpower 做唔切咁多嘢，所以其實我諗有少部分人收到嘅，大部分呢個 moment 都收唔到。將來會唔會收到咧？咁可能要睇翻到底 district office 最終決定係我哋會再補寄翻啦，定係真係純粹轉一個另外嘅形式？到底就係你哋叫我你自己嚟揾我交？咁呢個其實都係要再睇下點咯。咁但係有大部分我知道呢一個 moment 都係收唔到信嘅。咁啊寄信嗱，譬如我喺香港啦，登記咗香港 register address 啦。佢寄去香港啊，定寄去我喺泰國物業嗰個？其實佢係會寄去你泰國物業你個 mailbox 嗰度嘅，所以其實你真係要查收唔收到信，你要你個 mailbox 入邊打開佢睇，有冇一封信係district office 寄俾你嘅咧咁樣。嗱，咁我就租俾人啦，咁我打開唔到個信箱，咁其實我係咪可以委託 juristic 幫我去收呢個信或者拆個信件咁樣嘅？嗱，咁就睇係啦，有啲 juristic 咧係會願意幫業主咁樣做嘅，有啲係唔一定願意嘅。咁嗱，如果你出租咗，你有個租客，咁你都可以問其實租客收到稅，佢有時會 get back 同個業主啦，或者可能係 full agent 揾到個租客，個租客同個agent 講，我哋今個月要交呢個啦，你收唔收到啊？你同翻業主講，即係都有呢啲租客去feedback 翻嘅，咁都睇租客啦，睇業主啦。咁但係你如果自己唔可以 person 去嗰度，可能你都係就揾租客啦，揾 agent 啦，又或者揾朋友，或者揾juristic office 好人幫你睇咯。咁咧，今集講嘅嘢咧就差唔多啦。咁咧，其實咧就未完嘅。咁我哋下一集咧就會繼續講關於觀眾啦，對於呢個 property tax 嘅迷思嘅，或者大家有啲嘢想 cover 咧，都可以 message 我啦。咁我哋盡量下次可以再繼續落去啦。咁好啦，同大家拜拜先啦，拜拜。